我哋講一講呢個 long 食咗200點 profit 嘅呢個 long 點樣做啊？好，咁我哋首先都係照舊打開一啲重要大 time frame 嘅 area 啦。咁4個鐘、1個鐘、4個鐘、1個鐘，我哋睇到啲乜呢？咁4個鐘我哋就睇到佢係 up trend 啦。咁然後開始前就有段跌勢，咁跌咗個落去啦。咁點解呢段跌勢會發生呢？咁如果開1個鐘，你就睇到佢其實主要做嘅嘢係 fill 緊開盤個 gap 嘅。今日一個星期一開盤嘅 gap 嘅，咁佢成功 fill 晒啦。咁因為佢係一個 up trend 啦，咁所以我哋就可以攞呢個嚟做 order block 嘅。OK，咁我哋攞呢個嚟做 order block 之後，我哋去15分鐘睇可以較細多少少個 order block 啦。咁你見到喺8點鐘嘅時候，佢有彈咗一下嘅。OK，咁然後到9點半之後，佢就落咗去啦，即係開市嘅時候。咁我哋開始去9點半嘅時候揾 entry 啦。我哋就見到9點35分呢支嘅5分鐘 candle， 咁就一棍咁樣 cover 翻成個跌勢啦。咁就做埋一個叫 CISD 啦，就喺度啦。呢個 equal high 就俾佢突破咗啦，咁佢後面就有 retest 啦。咁我哋呢個 long 嘅計劃就係等佢升上去之後一個 pullback 翻到嚟 fill 咗呢9點35分呢一個 fair value gap 啦。咁你見到佢 fill 完之後，我哋係等咗，我哋唔係佢一掂到個 gap，我哋即刻入場。我哋係等佢 fill 完之後有個好明確嘅反彈，我哋先喺呢1分鐘嗰度入場啦，即係9點44分啦。咁我哋個 TP 係點樣定嘅呢？咁我哋 TP 去翻5分鐘啦。咁因為呢支已經夠大棍呢，我哋就直接喺度做個1比1，係啦。咁啊直接做1比1，你見到其實我哋 TP 應該擺喺705嘅，係啦，擺喺705嘅。咁好似我之前咁講啦，我係中意80-20呢啲 level 嘅，得唔得？80-20，再講多次啊，80-20呢啲 level 嘅。咁所以我 TP 係定咗喺680啦。咁我 TP 定咗係680咧，你見到我呢度680.75啊，咁佢最高去到680.5啊，係10點25分。咁點解我最尾 TP 係660.75咧？係因為依家睇緊直播有位觀眾咧就 H 字頭啦，咁啊 H 字頭嗰位觀眾啊同我講唔知咩到咗，唔知咩叫我 TP 算啦，咁所以我就冇喺680食啦，係啦。咁但係雖然我哋冇食到呢個680啦，我哋喺660食咗啦，但係我哋都贏咗成210點嘅 profit 嘅，而我哋嘅博兵哥今日都成功走到去對岸啦。然後博兵哥下一步應該會上埋去705噶啦，照計1比1嘅 TP 嘅話，係啦。咁今日成個 long 嘅 logic 就大概就係咁樣啦。